今日嚟到京彭賓館，裏邊有一間京彭國際水療，我哋會參觀佢哋唔同嘅設施。除咗玩之外，我哋仲會睇下裏邊到底有啲咩飲，有啲咩食。我哋仲會深入京彭水會嘅房區，睇一睇裏邊嘅太空艙，同埋唔同嘅房間嘅情況，亦都會睇埋呢個 KTV 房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黃貝嶺站，就想帶大家由黃貝嶺站行到去呢一個京彭國際水療。地址喺深圳市羅湖區深南東路2008號京彭大廈2樓，黃貝嶺地鐵站 F1 出口，步行只係需要9分鐘，營業時間係24小時營業。喺度提供埋京彭國際水療嘅微信客服2維碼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教大家點樣去先。喺蓮塘口岸過關嘅話，我哋就最方便，只係需要乘搭200號線，坐2個站就可以去到黃貝嶺站。喺羅湖口岸過關嘅話，我哋要乘搭1號線，坐3個站去到大劇院，再轉乘200號線，坐2個站去到黃貝嶺站。喺福田口岸過關嘅話，我哋要乘搭4號線，坐3個站去到市民中心，再轉乘200號線，坐6個站去到黃貝嶺站。喺皇崗口岸過關嘅話，我哋要乘搭7號線，坐3個站去到華強北，再轉乘200號線，坐4個站去到黃貝嶺站。喺深圳灣口岸過關嘅話，我哋要乘搭13號線去到后海，再轉乘11號線去到江夏北，再轉乘200號線去到黃貝嶺站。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可以俾翻個 like 啊！覺得有用嘅話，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。我哋係一條你唔識路，但係又教你行到去門口為止嘅頻道，好需要你嘅支持。記得訂閱或者加入會員啦，仲可以加我哋嘅 TG 群組，接收我哋頻道嘅最新資訊。我哋而家開始啦！嚟到黃貝嶺站之後，我哋要去揾呢個深鐵匯坊嘅 F1 出口，前面就係深鐵匯坊嘅 EFGH 出口，跟住我哋會沿住呢條一條通道一直行，直至行到去深鐵匯坊嘅餐廳為止。嚟到有嘢食嘅地方，喺呢一個位置我哋要轉右，跟住向前行多幾步，然後我哋要轉左，再直行。左手邊有間田三爺沙湯牛賣，有興趣可以睇翻。今次我哋咧就唔係轉左手邊，我哋咧就會轉右手邊，向呢個 EF 出口嘅方向出發，跟住我哋繼續向前行。一直向前行就係 E 出口，我哋會轉左手邊，向呢個 F 出口嘅方向出發。行到嚟麥當勞呢個位置，我哋要轉右手邊，然後繼續向前行。過咗前面呢道門，前面有個洗手間，喺呢個位置我哋要轉左手邊，然後繼續向前行，向 F1 出口嘅方向出發。咁前面見到有個扶手電梯，我哋就要乘搭呢個扶手電梯上返去地面。上到嚟地面之後，我哋會轉左行返出去大路。呢一條路係深南東路。咁我哋望一望返去地鐵口嘅方向先。咁呢一個位置係深鐵匯坊嘅 F1 出口，喺地鐵口出咗嚟，我哋會一直向前行。而喺呢個位置，我哋行去呢一個京彭國際水會咧，係需要9分鐘。喺呢個位置，我哋要橫過前面嘅清平路。喺呢條清平路入面有間私人國際水會，有興趣可以睇翻。跟住我哋過咗清平路之後，我哋就要行翻出去深南東路，然後繼續向前行。
我哋之前拍攝過喺湖北站行過去京彭國際水療，可能會近少少，有興趣嘅可以睇返。行過到嚟前面十字路口呢個位置，我哋要準備過馬路。前面呢一條係文錦中路，我哋要橫過呢個文錦中路先。咁過咗文錦中路之後呢，我哋要行返上行人路，然後沿住深南東路呢繼續向前行。喺個位置我哋已經見到京彭水療2樓嘅指示㗎啦，跟住我哋過埋前面嘅斑馬線，然後再繼續向前行多幾步，見到71呢個位置，我哋停低望一望我哋嘅右手邊，我哋就會見到呢一個位置就係京彭賓館嘅正門入口嚟㗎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呢就帶大家行上去京彭國際水療先。我哋經過前面呢一個停車位，然後呢就會行入京彭賓館嘅接待大堂，跟住我哋轉右手邊就會去樓梯行上去呢就係京彭國際水療嚟㗎啦。咁好快我哋就到咗京彭國際水療嘅接待大堂啦。咁行咗上嚟樓梯之後，右手邊呢就係京彭國際水療嘅前台，喺度可以揾到微信客服嘅二維碼。我哋再行入去。右手邊就係禮賓部，前邊會有個梳化，我哋可以坐喺度等朋友。側邊仲有個儲物櫃，然後再行前少少，我哋就會見到一個男賓更衣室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就帶大家去睇一睇先。一入到嚟呢就會見到一個梳頭嘅位置，跟住呢就係呢個儲物櫃同埋更衣區，地方非常之大，總共有百幾個位。更衣區呢亦都會有4個，毛巾呢亦都好乾淨同埋潔白。再行前少少就係呢個淋浴間，總共有9個淋浴間。呢一個係手機儲存位。咁我哋呢行入去其中一個淋浴間裏邊睇一睇，佢哋會提供呢個洗頭水同埋沐浴露，有咁靚嘅花灑組合，水力亦都非常之足夠，沖得好舒服。廁所有提供呢個坐廁同埋踎廁，適合唔同需要嘅人士。跟住我哋喺淋浴間行返出去，總共有4個洗手盆。呢個洗手盆上面嘅用品呢係非常之齊全㗎，質量亦都非常之好。喺旁邊呢就會有3個按摩池，仲有一部大電視可以一邊浸浴一邊睇波。喺呢個按摩池嘅對面呢，我哋呢就會見到呢個濕蒸房。呢個濕蒸房，我哋同大家行入去入邊睇一睇先。嗱，入面嘅地方呢都係好闊落、好大噶，而呢佢係呢真係非常之濕嘅。我拍一拍呢就要行翻出去出面噶啦。過埋呢3個溫泉池之後呢，我哋繼續向前行呢，就會去到呢個2次更衣區㗎啦。呢度有京彭國際水療嘅浴衣同埋一次性嘅浴衣可以選擇。喺男賓更衣室一行出嚟，我哋呢就見到有2台街機放喺度啦。咁呢啲街機都係我哋細個嗰陣時打嘅遊戲機，有非常之多選擇。喺按摩大堂嘅隔離，我哋見到一張好標準嘅桌球台，呢一張桌球台都非常之新淨，啲波呢亦都非常之靚。中意打下波嘅朋友可以嚟呢度打下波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跟住我哋要介紹一下呢度嘅餐廳，呢度嘅餐廳總共有5張台，座位亦都唔少，而佢哋嘅餐廳非常之乾淨，感覺係一塵不染嗰種。阿姐非常之熱情咁樣招待，喺度亦都會提供3餐。早餐嘅時間係9點至10點半，自助餐嘅時間係6點至8點，
宵夜嘅時間係11點至到凌晨嘅12點半。而呢度嘅自助餐每日都會提供6餸1湯，呢一啲就係佢哋其中一日嘅餸菜，同埋個靚湯。喺餐廳嘅隔離會放咗一個雪櫃喺度，雪櫃入面放滿晒唔同類型嘅飲品，同埋擺滿咗水果。呢一啲飲品同埋水果都係任飲同埋任食嘅，睇落去呢都非常之新鮮，食落呢亦都非常好味。呢個廚房真係非常之乾淨，我真係冇辦法揾到一粒塵出嚟。非常之整齊嘅餐櫃，行入去裏邊望一望，非常之乾淨，一啲污糟嘅痕跡都冇。所以我哋身為食客嘅喺度食嘢真係可以食得好放心。旁邊呢仲好咗一啲雞蛋同埋午餐肉，準備煮呢個餐蛋麵。嚟到咁乾淨咁舒適嘅餐廳，我哋梗係食多少少嘢啦。咁我就喺雪櫃入面攞咗2個水果出嚟食，都係我自己中意食嘅水果，分別就係呢一個西瓜同埋蜜瓜，仲叫咗一碗10隻嘅水餃，非常之好味。隔離呢一碗餐蛋麵，我建議大家嚟到一定要試下，真係煮得好好食。前面仲放滿咗我哋呢一度能夠選擇嘅飲品，呢一餐真係好正。喺度提供埋經彭水會嘅免費餐單，呢個餐牌上面嘅食物都係24小時供應嘅。按摩大堂總共分開2邊，每邊都會有5排凳，咁數落呢應該會有50個座位左右啦。咁大家睇唔睇到2邊大堂係有啲咩分別呢？俾多幾秒大家諗一諗。我哋再喺前面再行一次，睇下大家睇唔睇到2邊嘅大堂到底有啲咩分別？答案就係一邊係比較光啲，而另一面係比較暗啲嘅。佢哋嘅按摩椅係冇獨立嘅電視機，但係坐上去非常之舒適，就係一個可以俾人好好休息嘅地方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帶大家入去房區入邊參觀一下先。首先嚟到呢個太空艙，太空艙總共有10個床位，裏面都非常之新淨。咁我哋望一望太空艙入面，床鋪被鋪都非常之乾淨，同埋非常之舒適。冇房瞓嘅話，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呢一間房間係一間單人嘅足浴房，一個人喺度按足浴，安安靜靜，亦都可以好好咁樣休息。跟住我哋會參觀隔離嘅呢一間中泰式嘅按摩房，呢啲按摩床嘅高度真係最適合用嚟按中式或者泰式啊！毛巾亦都好乾淨，旁邊亦都會有個茶几放嘢。跟住我哋再參觀埋隔離嘅呢一間房間，呢一間房間其實就同頭先嗰間房間冇咩分別，一樣係中泰式嘅按摩房，喺燈光有啲唔同，一樣呢會有個茶几。再落嚟參觀嘅呢一間就係港式嘅按摩房。呢個港式嘅按摩房，張床呢非常之大，亦都好舒適。而張床呢，其實呢就會較為低嘅，旁邊呢亦都會有一個茶几房嘅。咁呢一種房呢，喺一度嘅數量呢，亦都係最多嘅。我呢就揀咗走廊尾嘅房間。走廊尾呢個房間，3間房就好似黐埋一齊咁樣，大小都差唔多。咁之後再帶大家睇埋呢個 KTV 房，
我哋睇呢個333號嘅 KTV 房，呢一間其實已經算係比較細間嘅一間，總共有2張台同埋一個大螢幕。我哋喺房間走入去，入到去呢一間房入邊最入邊嘅地方，仲會有一個獨立嘅洗手間同埋洗手盤。跟住我哋再參觀埋呢一間111號嘅 K 房。呢間 K 房一樣有2張台，其實就同頭先嗰間 K 房嘅大細差唔多，亦都有一個大螢幕。咁呢一間房呢就比較短少少，我哋好快呢就行入路入去，望到呢一個房間入面嘅洗手間，跟住我哋再睇埋呢個最大間嘅888號 KTV 房。呢間 KTV 房係呢一度最大嘅 KTV 房間。我行到入嚟，大家都睇到有4張台、2排梳化，三面呢亦都會有呢個大螢幕。真係非常之大啊！10幾20個人啊喺度坐一定冇問題。而因為呢度容納嘅人比較多，所以廁所亦都會比其他房間要多，就會有2個廁所俾大家使用。地方啊非常之大同埋乾淨。喺度提供埋京鵬國際水療嘅鑑表，有大堂項目、按摩項目、港式、中式、泰式正裝嘅價錢，做一個私人訂製泰式古法腎部保養，仲要係免小費㗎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又介紹住咁多先啦。睇完呢條片之後，大家對京鵬國際水療應該了解多好多㗎啦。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可以俾翻個 like 啊！覺得有用嘅話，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。我哋係一條娛樂飲飲食食嘅頻道，好需要你嘅支持，記得訂閱或者加入會員啊！拜拜。